小朋友食咗可以補腦，增強腦部發育，而老人家食咗就可以延緩腦部衰退。材料有合桃90克、栗子150克、炒扁豆40克、大嘅紅棗4粒。合桃飛一飛水先，去除苦澀味。凍水落鑊，水滾咗之後，煲佢2至3分鐘，擺埋一邊，陣間我嚟煲湯。扁豆有加強去濕嘅效果，清水浸佢45分鐘就可以噶啦。去核，陣間我嚟煲湯。最後我哋加埋飛咗水嘅瘦肉，大火滾起之後再轉中細火煲佢2個鐘。煲好咗，我哋最尾加翻啲鹽調味就可以飲得噶啦。合桃栗子瘦肉湯可以補腦補腎強腰，仲可以有補肺潤腸嘅功效。另外可以健脾養胃、強筋骨，有活